而家係朝頭早嘅6點鐘，終於到達機場，好多人啊！機場嘅早餐啊，冇錯，火腿通粉。我哋而家終於排隊登機啦，好緊張。新加坡。新加坡機場，頭先坐飛機真係我覺得有啲辛苦嘅，雖然3個幾鐘，已經唔係叫做好長，但我覺得好辛苦。雖然瞓咗覺啦，跟住都睇咗戲啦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坐得好舒服，即係隻腳又冇得伸直啊。換呢個電話卡啦，跟住係已經好熱。我哋而家喺樟宜機場搭鐵去酒店啦。途中都要轉一程車啊！機場快線車啊！好餓啦，好餓啦！我哋而家去酒店 check in 啊！我哋避寒啊，嚟新加坡。哇，好綠色啊！我哋禮拜3、4日轉行到嚟我哋嘅酒店啦，一入嚟咧就聞到好大陣香味。Carlton City 啊，我哋住。非常好啊，有浴缸，雖然浴缸細細地，跟住出面就係雙人床啦、電視啦，都要成千幾蚊買。雖然佢係方便嘅，即係地鐵站 E15啊，一出行幾分鐘就到。跟住呢個都算係海景啦，海景房啊，天台酒吧啊，係啊，跟住3樓就係游泳池，好多隻鴨鴨啊！多隻鴨鴨啊！哦，係雞。哇！啲酒店 check in 完咧，就而家行去麥士威嘅熟食中心啦。好有特色啊！呢啲小屋仔。叮咚，眨下眼就嚟到呢個麥士威熟食中心啦。一定要食嘅就係天天海南雞飯。喂，呢間興興唔係嘅。哇！好熱啦，果然。除咗天天海南雞飯好出名呢，就係個蔗汁都好似話都出名嘅。由於天天海南雞飯冇開，我哋試呢個亞仔海南雞飯，就有菜有雞有飯有湯。跟住第二檔呢，我哋就試呢個興興海南雞飯啦。由於佢已經冇晒套餐嘅關係呢，就唯有單買啦。咁單買呢，就愛燒雞啦。哇！我哋新加坡嘅第一餐啊！有喇沙啦，有雞飯啦，燒雞飯，跟住提唔同嘅果汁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中國城牛車水街市啊！哇！新加坡嘅手信啊，48蚊港紙，新加坡袋。豬肉乾啊！跟住見到遊學團，我哋嚟到牛車水嘅呢一間，佢喺度睇緊，想買千里追風油。跟住隔離呢檔呢係賣 T 恤嘅，其實都唔貴喎，佢15蚊一件，即係100蚊左右港紙，好多款啊！魚尾絲 T 恤啊，鎖匙扣呢啲我記得嗰陣時都有賣，30蚊即係20蚊個，20蚊有找。但係我喺呢個 I Love 新加坡就買咗呢個鏡啊！而家都係因為就嚟新年啦，所以呢好多人好多檔咧都係辦緊年貨，賣新年會賣嘅嘢。新加坡啲建築咧就好靚，呢條街都好靚啊！我哋入咗一間手信店啊，有好多好平嘅朱古力啊、糖啊、餅乾啊嗰啲，喺度討論緊啲乜油乜油啊！啲油發現原來好貴啊！呢個鱷魚油已經要985，即係400幾蚊啊！呢個鱷魚油，呢個獅子油就60幾蚊，但係唔知嚟做乜。魚尾絲都要76、42。原來行到嚟呢度就係 Chinatown 嘅地鐵站，唔怪之得咁多人影呢個位啦。跟住就嚟到呢個美珍香。係貴過台灣嘅新加坡美食，
麵包雪糕啊，2蚊，即係12蚊。尋尋覓覓，終於俾我揾到，今日上嚟睇中國城牛車水嘅詭異龍啦。佢個樣真係好詭異嘅，俾大家睇下。有顏色嘅單車，唔知係咪就係好似台灣嘅 U Bike，佢仲有小朋友位喎，幾得意喎！肉骨茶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唔知邊度嘅商場，跟住見到有松發喎，真係好出名嘅肉骨茶。廁所要喺樓上啊，跟住竟然譚仔三哥都有，竟然有唔使等位嘅松發，所以我哋決定一試啦。難得平時係要等位啊，咁樣睇下，竟然唔使等位，好得意啊！自己可以係咁斟啲肉骨茶，佢仲要 keep 住煮緊嘅喎。呢個肉骨茶，一個排骨，一個腰肉，薏米，我哋叫咗油炸鬼，跟住就咁樣浸落去食啦。跟住頭先試過呢個腰肉湯，哇！估你唔到咁腍，同埋個胡椒湯其實都真係幾腍，我覺得。打住免費咁樣幫你加湯，任斟，哇！實在太好啦，可以飲到飽。另外再嗌咗呢個五香肉，有啲油，連埋加一，食咗36個4毫5啊，幾多？280幾，即係200幾蚊港紙啊！最後我哋 call 唔到車去魚尾獅公園，我哋就暫停4分鐘去濱海灣。地鐵站一出，呢邊就係花園，呢邊就係去金沙。金沙商場啊！估唔到我哋率先就喺呢個小 CK 買咗3個戒指，400幾蚊港幣，開心。去完金沙呢個賭場呢，飲咗雪碧啦，而家就去Garden by the Bay，因為要趕住睇燈光 show。佢呢度有啲似台北車站嗰啲啊，起晒啲鏡呢，跟住等啲年輕人可以喺度練舞。傳說中嘅Garden by the Bay啊！哇，呢個金沙都好靚啊！哇！睇戲呢，我的亞洲富豪呢就喺呢度拍啊，最尾嗰場超正！哇，有 shuttle bus 搭添啊，大到！哇！我哋而家喺呢個濱海灣花園啊，超大型。跟住呢個摩天輪，呢度就係個金沙。哇！真係好犀利！跟住而家我哋行咗去花花嗰度，好多人都行緊去啦。終於行到嚟呢個花花啦 ，Garden by the Bay 花花。而家係仲有10分鐘左右，大家都已經霸晒個靚位，坐晒喺個地下度啦。哇！超靚，仲要係2024年有條龍喺度。靚啊！好搞笑啊！啲人真係瞓晒喺地下度睇。頭先嗰個燈光 show 13分鐘都幾好睇。我哋而家行到去另一邊就係見到龍嘅正面啦。哇！但係好睇嘅台又唔使錢。哇！好得意喎！呢度有恐龍啊！哇！不知不覺咁樣行下行咗起碼都有10分鐘啊！終於嚟到呢個沙爹by the Bay啦！好彩一陣呢，呢度附近有個地鐵站，都方便嘅啫。咁我哋就去試下呢個文進都有推介過嘅沙爹by the Bay啦。耶！哇！好光猛喎，都多人喎。哇！呢個已經即刻有串燒啦。好似 exactly 就係尋日文進都有介紹過，幾多錢一串，幾多錢一串，跟住可以嗌 set，跟住但係其實 set 都係一樣價錢。應該啦啦係顯啊，公公係私音。哇！呢度就貴啲啊，貴過今日晏晝嘅地方。睇下多嘢食啲咯，有蟹添，不過唔知幾多錢。招啦，又可以打邊爐啊，有海鮮咁樣。呢個幾多錢啊？有25蚊、30蚊一個人啊！哇，30蚊！呢個咁搞笑，佢將個麵咧應該整好咗，跟住再煎一煎福建麵。
炒粿條啊、炒蠔蛋啊、蚵仔煎啊咁嗰啲。嗰邊係酒嘅，炒蠔仔蛋啊呢個。哇，田雞啊！咦！哇，呢個就係中式啲嘅魚香茄子啊、奶油蝦、胡椒蟹、辣椒蟹咁樣喎。呢哦啦啦係蜆啊，咁公公係咩啦？公公係絲音。攞咗其中一間嘅餐牌。咁樣嘅嘢。啲蟹嘅市價咧唔知幾多錢，所以唔夠膽嗌，咁就反而想嗌個絲音啦，8蚊，即係48。跟住同埋睇中咗另一間嘅魔鬼魚啊，咁呢間就唔好係咁先。好多串串啊！呢個串串咁樣飲下沙爹，有蝦啦，有魚啦，同埋豬油，幾多錢？35蚊啊！呢隻200蚊港紙油站。我哋而家 call 咗車去呢個老巴剎啊，4368Y 啊，藍色的士啊。哦，呢邊都有得出嘅，原來。頭先直過。係啦。哇！第一次新加坡搭的士。我哋坐完車，終於嚟到呢個老巴剎啦。其實好快咯，可以眨下眼就到咁。哇！好似好多嘢食咁喎，呢個老巴剎。估唔到而家就嚟接近夜晚11點啊，都仲係好多人啊，人頭湧湧啊！行下，又嚟到呢個沙爹一條街。哇！呢度先至係啊，咪就係咯，沙爹一條街啊！哇！睇住啲蟹都仲喐緊嘅喎，哇！好生猛喎，好大隻啊！我哋嚟到呢個老巴剎之沙爹一條街。呢條街咧睇咗好多 YouTuber 介紹啦，佢嘅特色之處係咩咧？好似喺中環咁樣，一到7點咧就會變咗夜市咁樣啦，就全部都係串燒。咁搞笑咧，叫香港街喎呢間嘢。佢個魔鬼魚就唔係好貴咯。哇！幾多錢？犀利啊！呢個黑胡椒絲音肉炒麵啊，貴啊！香港冇得食㗎，香港魔鬼魚。香港真係冇啊！呢度埋單總共41蚊啊，即係250蚊有找。呢間香港街正啊！好滿足啊！食咗好多餐啊今日，每樣都係食少少。第一日已經食咗肉骨茶啊、魔鬼魚啊、茄哩卡啦，比我想象中熱，頂唔順。主要都係好似用普通話，跟住英文都有。哇！呢啲好似真係喺香港嘅中環咁樣咯，全部都係高樓大廈、商業地區、商場。我哋終於行到啦，去咗第3間酒店，問下可唔可以啲行李放1日先，好攰。我哋而家嚟到24小時嘅買餸，6蚊左右。揾到呢個黑胡椒蟹味杯麵啊，3蚊。